我哋知道咧喺塔啦，係同埋供養塔咧嘅功德係好大嘅。點解咧？其實喺塔咧，唔單止係一世可以供養個塔，好多劫都可以供養個塔。咁而喺個塔嘅時候咧，仲要係用好多唔同嘅七寶，即係用好多金銀琉璃啦，甚至一啲瓔珞啦，去裝飾個塔啦，再去供養呢個塔啦，令到呢再用一啲譬如香啦、油啦同埋燈啦去供養呢個塔啦，或者用啲衫啦或者一啲伎樂啦，即係一啲樂器啦去供養呢個塔啦。其實咧個功德係好大嘅。咁但係大到咧，其實咧係同咧讀誦呢本經嘅功德係一樣，係啦。咁另外起僧房，即係咧喺一個地方俾法師居住，同埋俾法師去修行嘅地方，呢個功德咧係好大嘅。呢個等於咧係受持讀誦呢本經嘅人嘅功德一樣，係啦。咁另外咧如果咧你去教人去寫呢本經啦，甚至咧自己係寫呢本經啦，讀誦呢本經啦，咁咧亦都用一啲譬如花啦、香啦，同埋去供養呢本經啦嘅功德咧，都係無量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哋一個普通人啦，可能我哋都想增加我哋嘅功德。咁點樣可以增加我哋嘅功德咧？其實佛經有教嘅。其實咧增加功德咧就可以得幾方面。第一樣咧就要讀誦受持妙法蓮華經，係啦，即係要受持妙法蓮華經。咁另外咧，其實你未必讀誦得到，你聽到都係一個好好嘅福氣。係另外咧就係要咧要布施。布施即係咧，我要捨得，係啦，要做善事啦，要幫人，係啦，同埋咧要捨得，同埋咧要持戒。持戒咧即係要唔偏離啦，要持戒，係啦。咁仲有咧就係要忍辱。忍辱咧即係心量要大，胸襟要大，同埋要禪定。禪定咧都要收翻嚟嘅。要成日修禪定，係啦。仲要啲咩咧？仲要咧不親啦，唔會成日都咁俾情緒影響到自己啦。亦都不惡口啦，就係唔會成日即係唔會管好自己嘅口，呢個我要做。咁咧，同埋咧要成日思維智慧，要成日自己要去思想。要思想嘢，係啦，同埋咧即係就算有困難咧，都唔能夠有情緒影響到自己，係啊。咁同埋咧係要隨順因緣啦。咁要去個人要去積極，有上進心。呢個咧其實咧係等於咧嗰個功德係不可量，呢個係佛經講嘅。功德係好大，係啊。咁但係記住要持妙法蓮華經咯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妙法蓮華經卷5啦，其中一個段落。